各位朋友早晨啊，咁啊今日到超級大貨啦，呢個係旺來啊，咁嚟自柔佛州啊，睇睇咩品質啦，咁啊都係大熱啦，上年都好受歡迎嘅，哇，好靚，我幫佢擺靚靚俾影相啊，細細粒 BB 仔嘅喎，啱啱到拆緊貨，啊真係好靚，好嗱，上機食先啊，好靚嘅。有乾包炒皮老鼠啊，皮薄肉多係核大啦，但係佢因為個顏色好靚啊，咁就又甜又香喎，咁啊好受大家歡迎。佢好少肉嘅咋，皮厚核大嘅，係食味道，好矜貴，即係。最好用係貓山王咯，係啊，嗱我開下松鼠王，好難開嘅，好難開嗱，好新鮮，爆汁嘅，琴日跌今日到，松鼠王啊，呢啲就唔可以開快啊，慢慢開啊，係啊，皮厚核大，肉少，要食新記友啊，我哋俾到你。即係哦，有聽日好多貨翻，最老樹嘅松鼠王喺新記呢度，嗱黑青嘅巢皮嗱，俾大家先近啲俾大家睇啊，呢個一定要俾大家睇啊，嗱上晒頭條啊，上晒新聞。大馬嘅新聞大幅報道嘅松鼠王，咁啊佢隻隻都係咁樣嘅，但呢個黑青係礦物質好豐富，你見我冇拍佢嘅，直接開嘅啊。松鼠王老樹靚嗰啲啊，你上網查下，黑到不得了㗎。哦，可以，誒你攞，我攞俾你。係啊，好濃味㗎，有啲苦苦地㗎。我哋就要食腍啊嘛，硬又唔俾得你掉嘅。松鼠王最貴嘅喎，松鼠王係168，係啦，史上最貴嘅榴蓮，有5房肉，呢個係，稍等陣啊，五房肉5房，哦佢都有細核嘅喎。史上最貴嘅榴蓮，佢真係啊！你食緊嘅真係史上最貴嘅榴蓮啊！未買過168嘅呢個688啊，866。人一世物一世咯，咩都試下咯。話一嚟就買最貴嗰史上最貴嘅榴蓮，係。不過食榴蓮真係講緣分啦，因為松鼠王好稀有嘅品種啊。你今晚你上 Facebook 打松鼠王你就知㗎啦。哦，嗱黑青啦，嗱，哇嗱，俾大家睇下。黑青嘅嗱，呢個俾人打擾咗嘅，呢個叫松鼠王啦，係啊，真係史上最貴嘅榴蓮，168蚊房啊，好厚皮，4房肉，唔怕嗰邊咧4房就叫 AA 嘅，佢 A 個包你4房，嚟到呢度新記包你5房。唔使擔心，係啊，佢就係咁樣，隻隻都係咁樣嘅喎，有啲酒香味啊，好彩仲有最後一粒貓山王，擺埋落去，咁係，好。得720啦，
係啊，你中意啦，嗰幾蚊唔計啦，我都唔好意思啊，但係唔係真係新嘅賣貴啊，佢來貨價真係好貴。係啊，你上網睇馬來西亞嗰邊新聞報道鋪天蓋地。哦，咁啊係啊，坐車都幾嚿水咯，來回都成千咯。嗱，黑青嘅，俾人打瘀咗咁樣嘅，真係食味道啊！哇，最後一隻就係松鼠王，隆重登場，史上最貴嘅榴蓮。唔係啊，未有時間放片啊。皮厚核大，唔係好值得食，要食有新嘅俾到你。哎呀，聽日大把貨，因為未走啊？走啦。聽日走啦，哎呀，翻去啊。係啊，聽日超級多貨，聽日超級多貨啊！聽日貓山王、黑刺白珍珠，跟住葫蘆、林鳳嬌、紅蝦，哇嗱，黑青真係黑青，真係黑青俾大家睇，唔知睇唔睇到黑青，好靚，好靚，好。